有個同學嗰陣時都尚算還好感情嘅，咁佢生日會就叫人哋上去屋企食飯，咁佢係上海人嚟，佢阿媽包咗好多一大個蒸籠包，勁多餃子俾我哋食，就話食啦食啦，大家快啲食啦！哎呀，我個仔今日生日，大家嚟玩真係好啊，大家嚟玩好開心啊，食飯啦，咁樣食嘢咁樣啦，咁跟住咧。我媽咧就話你去人哋屋企生日會啊，哎呀唔好啦咁樣，跟住話但係人哋邀請我，我都好想去。我媽咧係好抗拒我去人哋屋企啦，或者人哋上我屋企。我唔知係咪因為窮，所以佢唔想我上人哋屋企，或者人哋上我哋屋企。我唔知係邊樣嘢，就總之佢係好抗拒呢樣嘢嘅。咁跟住咧嗰陣時我就話但係佢生日啦，我要買生日禮物俾佢啊。跟住我媽就話要買生日禮物㗎。跟住你知唔知佢俾咗幾多錢我買生日禮物啊？佢俾咗10蚊雞我落去樓下嘅文具鋪度買生日禮物咯。嗰陣時冇呢張面圖，如果唔係我真係要成張面圖印出嚟車落我媽塊面。10蚊買乜撚嘢生日禮物？我想問下。咁啊，大家左一部四驅車，右一嚿搖搖，再中間入多部四驅車，哇！唔係嗰啲都假嘅，即係又係樓下文具鋪嗰啲四驅車嚟嘅，即係假嘅。咁但係你好好睇到都叫做四驅車啊，大佬。跟住我就好撚尷尬咁樣拎個記事簿啊，生日快樂啊咁樣。咁佢又好識做嘅個男仔，佢話多謝你啊，我好中意 Winnie the Pooh 嘅記事簿啊，即係你 feel 到咧，佢係好有禮貌嘅。跟住我就你中意就好啦。你話呢啲真係幾多世啊，大佬？呢啲唔係小唔小氣嘅問題，係屌你老味真係幾多世啊？咁冇格咁可以點啫？咁你都要俾噶啦，大佬。人哋都話啦，左一架四驅車有一個搖搖，咁你點搞都搞唔撚掂啊？咁咪柒咯，咁可以點啊？咪柒咯，即係由幾時開始知道柒啊？咪就係由嗰時開始知道咩叫柒咯。多謝你嘅10蚊啊！你又揀份禮物仔啊！我要翻版嘅小熊維尼記事簿。你咩細個咧？嗰陣時阿媽咧送個垃圾桶仔俾個女仔。咩話？你細個嘅時候，阿媽叫我送個垃圾桶仔送俾個女仔個生日禮物。之後個女仔見到我份禮物，即場就拆咗，然後當眾問我點解送個垃圾桶俾佢？答佢咩？因為你垃圾咯，黐線！個女仔就天真，吳一二，點解你要送個垃圾桶俾我嘅？跟住吳一二就話，因為你垃圾咯咁樣，黐撚線公司。即係如果咧我收到，即係如果咧大家 RG 啊，或者有時送禮勤咧送嘢俾我咧。送垃圾桶嗰度，咪冇啊！喂，唔好啊！你唔好撚好啊！你收埋你大膽嘅想法，你收起你大膽嘅想法 ，OK？ 你哋嗰啲手指蠢蠢欲動嗰啲仆街仔啊，請收起你哋我唔要垃圾桶啊！唔好送俾我啊！唔好送俾我啊！我唔要啊！唔好送俾我！你唔可以亞馬遜撳個垃圾桶送俾我，屌你老味！收起你嗰賤格嘅手指！收起你嗰隻賤格嘅手指，收起你嗰啲核突嘅思想，唔准，唔要，你送俾512，你送俾512，今次仆街啊！想要幾大？屌你啦，36 lit，有本事你送個36 lit垃圾桶俾我，仆街！唔好啊，屌我覺得你哋真係做得出噶，屌你老味！收到36 lit，你大我，你對唔住各位大佬，660公升大型垃圾收集箱。我會將佢轉贈俾太子，唔好寄俾我，求下你，千祈唔好撚咁做。